各位同學大家好，我係譚老師。嚟到4月份嘅好書推介呢，譚老師就想推介一本圖書俾高年級嘅同學，特別係5、6年級嘅同學仔去閱讀。書名就係了不起的中國人，給孩子的中華文明百科，主題係土。咁顧名思義咧，呢本書主要就係用土去作為主題，介紹一啲同土相關嘅知識或者係冷知識俾同學仔知道啦。原來我哋中國人呢，同大自然嘅關係係非常之密切嘅，而其中土俾我哋嘅資源，俾我哋嘅恩賜呢，亦都係非常之多嘅。睇完呢本書之後呢，同學就會深深咁樣明白到噶啦。咁而呢本書嘅分享呢，譚老師會分享其中幾節嘅內容，咁就希望同學仔睇完之後會覺得，哇！呢本書真係幾有趣嘅，再去借嚟睇埋剩餘嘅內容啦。咁講起泥土，大家可能一諗就會諗起種植啦。咁因為泥土呢，就係我哋種植嘅主要嘅資源嚟噶嘛。咁而中國亦都係以農業起家嘅，所以種植呢，係對於我哋祖先嚟講呢，係非常重要嘅一項工作、一項事業嚟嘅。咁食物金字塔裏邊呢，亦都有五穀類啦。咁五穀類亦都係一啲植物種植出嚟嘅主要食糧。咁但係同學又知唔知五穀類到底係邊五穀呢？咁喺呢一幅圖畫裏邊呢，我哋就睇得好清楚。原來五穀呢，主要係指稻啦，即係我哋平時日常成日都食嘅稻米、白米啦。咁除此之外呢，仲有嘅就係黍，而呢一種呢，植物種植出嚟嘅呢，我哋稱為黃米。咁主要係攞嚟釀酒啊，或者係做糕點嘅。第三樣呢，就係稷啦。咁而呢個稷呢，種植出嚟嘅呢，就係一啲小米，咁就係比起我哋嘅白米係細粒啲㗎啦，主要都係一啲中國北方嘅人民去食用嘅。咁第四樣呢，就係麥啦，咁而呢種麥呢，亦都俗稱小麥，咁亦都係中國北方呢常用嘅食糧，咁可以攞嚟做麵條啦，可以攞嚟做麵包嘅一啲原材料嚟嘅。而最後一樣呢，就係呢種粟啦，係一種大豆類嘅主要食糧。咁而呢五穀呢，亦都係由我哋嘅祖先開始咧，到今時今日，我哋嘅主要食糧嚟嘅。咁但係不過種植出嚟嘅五穀咧，並不是可以馬上直接食用嘅。下邊嘅圖畫咧就可以好清楚展示到咧，除咗種植之外，其實我哋後續嘅功夫咧，都係要做好多先去到我哋今時今日見到台面上面真係可以食用嘅一啲食糧㗎。咁包括嘅工序可能係需要去殼啦，可以需要曬乾啦，或者係磨粉嘅。除咗種植之外呢，原來泥土都可以用嚟做陶器㗎。同學仔千祈唔好睇小呢啲小小嘅陶器啊！試想像下，如果古代嘅時候人們冇發明到呢啲陶器嘅話，其實佢哋連食嘢飲水都成問題啊！佢哋只可以用自己嘅雙手去解決呢啲問題，實在太唔方便啦。所以古代嘅中國人呢，真係非常之聰明㗎。佢發現原來泥土加水之後呢，就可以捏造出唔同嘅形狀、唔同嘅器具，亦都即係一啲原始嘅陶器。咁呢啲陶器就可以幫我哋去盛載食物啦，或者盛載其他嘅工具或者器具啦，咁就可以方便我哋嘅生活啦。咁喺呢幅圖裏邊，我哋都可以見到古代嘅陶器呢，原來都有好多唔同嘅形狀啦，唔同嘅顏色㗎喎。咁有啲形狀呢，就係嚟自於佢哋日常生活見到嘅動物啦，亦都加入咗呢好多佢哋覺得漂亮嘅一啲形狀或者圖形落去㗎喎。咁啊喺呢啲陶器裏邊，我哋除咗見到泥土俾我哋嘅恩賜之外呢，亦都可以見到當時呢，我哋中國人嘅一啲審美觀啊，究竟佢哋覺得乜嘢形狀先係為之靚啦，同埋呢可以反映到佢哋日常生活見到啲乜嘢㗎喎。原來佢哋可能平時見到一隻豬仔或者見到一隻羊仔，就可以用佢哋嘅形狀去做呢啲陶器出嚟嗱。咁喺呢本書裏邊呢，都會有提及到一啲同土有關嘅一啲冷知識或者一啲額外嘅知識㗎喎。例如喺呢一版裏邊呢，有好多唔同土有關嘅知識啦。而其中一個我想分享嘅呢，就係呢個啦，土行孫。唔知同學仔有冇聽過呢？咁其實呢，中國人同埋大自然嘅關係呢，由
遠古時代咧已經建立起嚟啦。咁而一啲神話傳說嘅人物，又或者係一啲小說嘅人物，其實都可能係取材於呢啲大自然㗎喎。咁而土咧就係其中一個取材嘅目標啦。咁喺我哋嘅一啲中國嘅演義小說《封神演義》入邊咧，就有一個人物叫做土行孫。咁喺故事裏邊咧，描述佢身材好矮小啦，面如土色，咁啊即係好似泥土咁嘅顏色啦。咁點解佢會叫土行孫呢？原來佢有個才能就係佢可以鑽入地下裏邊自由行走㗎，即係可以遁地㗎喎。咁都可以見到咧，喺古代嘅中國人嘅眼裏邊咧，原來佢哋都會將土或者一啲同大自然有關嘅嘢咧，去融入去創作或者寫作裏邊嘅。除咗種植同埋陶器之外咧，原來泥土都給予我哋一啲資源咧，係俾我哋去居住嘅喎。咁喺一啲中國嘅一啲特殊地貌咧，都會依賴土去建造佢哋嘅安樂窩嘅，即係佢哋嘅居所啦。咁例如喺左手邊呢度咧，就展示咗中國西北黃土高原嘅一啲特殊嘅地貌啊。咁咧原來嗰度嘅土層咧係比較高嘅，有好多由土自然形成嘅一啲小山坡啦。所以喺嗰度居住嘅人民咧就發現，咦，原來我哋可以喺一啲高原一啲土層嗰度咧，去開鑿一啲土窯洞。咁而佢哋居住喺呢啲窯洞嘅時候咧，就發現咦，入邊有好多優點喎，例如冬暖夏涼啦。冬天住喺入邊嘅時候咧，就會好溫暖，而可以避到寒。但喺夏天住入去嘅時候咧，又會好涼爽喎，又可以避到暑。咁而呢一種嘅建築咧，都係依賴呢個土層咁厚而去建築出嚟嘅。咁再望下右手邊咧，就係一個中國南方嘅一個特殊嘅建築啦，就叫做土樓。咁因為中國南方咧有好多嘅山啦，咁而山村嘅居民咧就發現可以利用一啲黏土同埋沙土拌埋咗一齊之後咧，就可以建造呢啲土樓啦。而每一個村莊咧都會建立一個屬於自己嘅圓形土樓，咁佢哋就會一齊居住喺入邊啦。咁而今時今日咧喺福建等等嘅地方咧，仲係見到好多呢啲土樓群㗎喎，而唔少嘅遊客啊，亦都會專程去參觀呢啲特殊嘅建築，咁都可以見到咧，有啲建築物咧係同土係息息相關嘅。咁講到中國嘅建築物，當然唔少得呢個萬里長城啦。咁係一個世界聞名嘅建築。咁啊喺幾千年前去興建呢個萬里長城嘅時候咧，都係依賴咗好多嘅土資源啦，同埋一啲石頭嘅資源咧去興建出嚟嘅喎。咁啊，同學仔可能都會好熟悉萬里長城啦。但係究竟呢一個建築入邊嘅一啲地方，或者係入邊嘅一啲特殊設備，同學仔又知唔知咧？咁喺呢本書裏邊咧都有詳細講到咧，其實萬里長城入邊嘅結構係點㗎啦，佢有啲乜嘢嘅組成部分㗎啦，所以同學仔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再去借呢本書去仔細睇一睇㗎喎。講到萬里長城咧，自然唔少得咧就係興建萬里長城嘅秦始皇，佢另外一個壯舉啊，被譽為係世界8大奇蹟之一嘅，就係兵馬俑啦。咁其實兵馬俑呢啲公仔咧，都係嚟自於土資源去建立出嚟，去創造出嚟嘅喎。咁啊，亦成千上萬嘅呢啲泥俑公仔咧，其實就係用土啦、黏土啦，加上水咧去溝勻，跟住咧再去加上一啲工序咧去捏造出嚟嘅。咁而今時今日咧，兵馬俑出土咗之後咧，都可以話係震驚世界啊！咁原來喺幾千年前咧，中國已經有呢種工藝嘅手法去建造唔同嘅一啲藝術品啦。亦都可以睇得出咧，原來幾千年前嘅中國人咧已經會善用大自然嘅資源去創造呢啲栩栩如生嘅藝術品啦。咁講咗咁多古代嘅時候土資源俾我哋嘅恩賜呢，咁其實去到今時今日，我哋21世紀現代嘅一啲道路系統，其實都仍然係依賴緊土資源嘅喎。由我哋今時今日嘅公路土層啦，我哋係用唔同嘅土資源啦，去到地底嘅一啲交通工具，其實我哋都係利用科技加上土嘅資源去創建出嚟嘅。
咁除此之外咧，佢都有啲土嘅冷知識啦，例如係一啲特殊地貌啊，比起我哋平時認識嘅土嘅資源，其實土都會有其他嘅特殊地貌㗎喎，例如係一啲火山嘅地貌或者係一啲冰川嘅地貌，究竟佢哋係點樣形成嘅咧？咁佢哋同土壤嘅關係又係點樣嘅咧？咁呢啲咧，亦都係呢本書提供嘅一啲額外嘅一啲冷知識俾同學仔知道㗎喎。咁今日譚老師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咁其實呢本書嘅內容咧，遠遠係超過我頭先分享嘅內容啦，亦都係更加深入、更加有趣嘅喎。咁而同學仔有興趣咧，就記得落嚟圖書館去借閱呢一本書啦。而呢本書都係我哋今年圖書館嘅其中一本新書嚟㗎。咁喺圖書館見啦，拜拜。